Hello，大家好，又係我偉仔，係啦。咁牛肉火鍋咧，一路都係好多人心目中一個美味嚟嘅。咁好多香港嘅朋友仔成日問我啦，咁就食牛肉火鍋邊度好食啊？有冇咩推介咁樣嘅？咁今日咧我就親身帶大家去做一個牛肉火鍋嘅一個 PK， 係啦。咁我就揀咗兩間嘅，係啦。咁一間嘅話咧就係呢個連鎖店嚟嘅，汕頭一個百合里嘅一個牛肉火鍋啦。咁就係連鎖店啦，都好出名噶啦。咁另一間嘅話咧就係呢個比較地道少少嘅，有大排檔咁樣 feel 嘅一個牛肉粥底火鍋，係啦。咁就可以帶大家呢兩間咧，其實都係珠海咧比較一個出名嘅。咁就即係一路以嚟都口碑好噶啦。咁我就可以對比下佢哋之間有咩唔同啊，或者係邊間更加值得推介咯。咁我哋首先咧就嚟到呢個百合里啦。咁我哋現在入去即刻入去試一試啦。係啦，咁我現在就坐低咗啦。咁大家見到嘅就係百合里嘅話咧，一般佢個裝修會比較統一啲嘅，係啦，統一啲啦，同埋一樣都係一個半透明、半嗰個叫半開放式啊嘅一個廚房啦。咁就會係即係會係大家見到入邊嗰啲師傅嘅一個做嘢嘅情況，同埋可以睇到啲牛肉乾唔乾淨啊、衞唔衞生啊、新唔新鮮咁咯。係啦 ，OK， 咁咧嗱我哋而家咧因為我哋今日嘅目的咧就係即係做一個對比啦 PK 嘅係咪？咁嘅話咧我哋就唔點太多啦，因為就驚呢度食得太飽，咁啊對下邊嗰間唔公平，因為食到飽咗嘅情況下，俾咩你食都覺得唔好食啊嘛係咪 ？OK， 咁我哋就點一個比較常見嘅一個嫩肉同埋一個肥牛啦，即係就係新鮮牛肉啦，同埋一個肥牛係啦。咁啊呢兩個就係應該係最可以體現出即係呢個牛肉好唔好食嘅一個單品啊，嫩肉同埋肥牛係咪 ？OK， 咁我現在就落單就點咗咁多先，係啦。OK， 咁我就今日就同以往唔同啦，因為今日就係想一個對比嘅，咁所以我哋就點咗兩碟嘅啫。咁一碟就係呢個嫩牛肉，咁一碟就係呢個肥牛，係啦。咁啊可以現在落試一試。咁我哋今日叫咗呢個咧就係比較常見嘅一個黃豆苦瓜湯底啊。咁可以較細啲火。咁呢個食即係牛肉打邊爐咧，咁就唔需要太滾嘅啲水。咁我聽人講啊，佢話一般係80零度水就 OK 嘅啦。咁啊，因為呢個好快熟噶嘛，大家都知道啦。咁啊，攞爐幾秒鐘嘅時間，好似咁樣就 OK 啦。即係咁樣食就係最好食嘅。OK。咁食潮汕牛肉嘅話，咁一般都係攞點沙茶醬啦，跟住我就呢個係沙茶醬加豉油、麻油咁嘅啫，冇乜特別嘅。好嫩啊！咁咧，咁呢個百合里點解會話咁出名啊？或者咁多人嚟咧？因為佢全部都係一個，因為大型嘅連鎖店啦，咁啊全部都係有一個好系統嘅，即係包括一隻牛，佢由生到個湯，到佢嚟到呢個餐館，到上台，咁都係比較係有系統性㗎啦。咁佢就全部都係雲南啊、嗰個貴州啊、四川嗰啲咁樣嘅土黃牛嚟嘅，係啦。一般咧就係3歲嘅牛啊，3歲左右，3到4歲啦。咁啊大概就600到800斤重嘅一隻牛啦。咁咧佢就呢個就係關於個養殖啦，同埋年齡方面啦，係咪？咁咧。有湯牛，湯嗰隻牛都有講究嘅。咁啊點樣咧？佢就用咩用個古法啊，即係古時候嘅一個方法去湯呢隻牛。咁咧就唔好令隻牛處於一個緊張嘅狀態之下湯佢，咁就延遲嗰個排酸，即係佢會釋放啲酸性，可能佢緊張就會釋放酸性喎。咁啊令到啲肉質亦都會好啲。係啦，咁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由湯到上台係用3個鐘嘅時間，係啦，即係呢個係最理想啦。咁當然我覺得就唔肯定唔係話全部都得嘅，即係由湯到上呢個台三個鐘頭就，我覺得就唔係呢個理想狀態啦。我覺得係呢個，不過的確係新鮮嘅，即係食得出嘅，好嫩口嘅。
其實食牛肉嘅話，特別係即係打邊爐嘅牛肉啊，我就其實我自己本身嘅話唔中意點話太過重口味嗰啲調味料啦，因為會有時我覺得嚇會遮咗佢原本嗰陣味嘅。有時咧，我覺得食下食下覺得佢鹹咧，我就會就咁食，即係唔點嘢咁食，咁就會食到本身牛肉嗰陣味咯。好然後啊，仲有啲少少彈牙添嘛牛肉。呢個就係肥牛啊！真正嘅肥牛咧係咁樣嘅，即係其實你會見到佢係嗰個即係嗰個油脂啊，油還油啦，同埋呢個牛肉還牛肉啦。有時喺出邊你打其他邊爐啊，叫嗰啲肥牛即係一塊嘢跟住肉肥膏肉膏嗰啲咧，嗰啲合成嘅嗰啲係啊。呢啲係真正嘅肥牛係咁樣嘅。咁潮汕嘅話咧，其實潮汕食牛肉係出名嘅，特別係牛肉丸啦，相信大家都有聽講過。就呢個手打牛肉丸，咁就係佢今日就現場嘅話就係冇人喺度手打嚇。如果有嘅話，我會想試下。咁即係百合里呢個名咧，其實係潮汕一條巷嚟嘅，一條好窄嘅巷嚟嘅，係啦。咁未入到即係未行到巷口嘅話咧，已經係聞到一陣牛肉嗰啲騷味，係啦，牛個騷味。咁咧呢啲騷味就嚟自於一間叫做海記嘅牛肉火鍋店嘅，係啦，叫做海記。咁就呢個同埋百合里即係潮汕啊。潮汕人佢分牛肉嗰個部位啊，咩時人啊，咩吊龍啊，咩五花子啊，嗰啲佢同西方嗰啲分法，即係咩肉眼嗰啲係完全唔同嘅。即係呢個係潮汕人自己分出嚟嘅，自己分出嚟咁就會係佢自己嘅態度咯，係啊，咁就咁多食法，邊呢個就可能係即係潮汕人自己獨特獨創嘅一個分嘅部位同埋食法咯。咁同埋嘅話，佢講埋佢點解會咁好食先？因為嘅話，佢啲即係上台啲肉啊，佢只係攞一隻牛30%幾嘅一個肉啫，即係精選最靚嘅肉去切出嚟上台俾顧客食嘅。好啦，咁呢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現在食埋就去下一間，再同大家對比翻。係啦，咁啱先咧，我哋就揸咗大概20零分鐘車啦，咁嚟到我哋呢個潮汕呢度啦。咁啱先就食完呢個潮汕嘅牛肉火鍋啦，今日現在咧就嚟食呢個順德嘅牛肉粥底火鍋嘅。係啦，咁佢係比較特別嘅就係一人一個煲，一人一個煲仔咁粥底打邊爐牛肉嘅。好，咁我哋就去試下。OK，咁我哋就落單啦。咁啱先嘅話就係點咗呢個嫩肉同埋呢個肥牛啊嘛，係咪？咁呢度亦都係點翻相似嘅。咁我呢個咧係一個招牌牛花肉，咁即係應該係相當於肥牛。睇個樣啊，應該係似肥牛啦。咁我哋就攞半斤，係啦。咁呢度半斤咧就係呢個42蚊就半斤。咁呢度應該係經濟實惠啲啊。啱先嗰度係32蚊一碟，嗰度應該得幾兩嘅啫。OK。咁再攞個嫩牛肉，牛嫩肉 ，OK， 就攞咗咁多先。咁呢度佢嘅特色係咩咧？佢嘅特色係粥底啦，同埋佢每一份牛肉都會吸隻蛋落去嘅，係一陣上嚟就知啦。咁我哋落住單先，唔該，一個牛花肉，還有一個牛嫩肉，都是半斤。2個肉。對，先點。OK， 咁現在就菜就上齊啦。咁咪就先試一試呢個順德嘅牛花粥。咁呢個咧係一個叫牛花肉啊，牛花肉。咁咧佢嘅特色係咩咧？就係有蛋嘅，就係撈啲蛋清
再烚落啲粥度。咁嘅作用係咩咧？就係鎖住啲肉汁嘅。咁啊，可以試一試。呢個咧就入口就滑好多，好滑。因為佢呢啲應該係有處理過嘅，即係大家見到嘅就係呢兩碟肉嗰個顏色啊，就冇啱先白你嗰個咁紅嘅，冇咁紅其實冇咁新鮮啦。呢個我唔知啊，應該係啊，真係冇咁紅嘅。咁就但係佢應該係處理過啦，咁入口就滑好多嘅，咁雪一齊入咗去嘅。咁啊，大家去睇下啦。咁呢間鋪頭嘅話咧，佢就會比較似係點啊大排檔少少咯，係咪？個 feel 係大排檔少少咯。咁呢個價錢嘅話，呢度係平啲，我覺得啊，因為呢度42係半斤啊，42蚊咁多已經係好厚嘅。啱先嗰度咧係32蚊一碟，係啦，就薄切切嘅，係啊。咁當然啦，可能係一個連鎖店啦，咁所以佢價錢貴啲，呢個都可以理解嘅，係啊。咁就唔記得攞醬，話我攞醬先。OK， 咁我哋就繼續。咁呢個係叫咩啊？嫩牛肉，呢個叫做嫩牛肉，係啦。咁呢個蛋黃咧就唔整爛佢嘅，因為食到最尾先落個蛋黃嘅。咁就落之前就浸下啲蛋清，即係蛋白，咁就落去得啦。冇事。哇！哦，哎。咁呢個就係嗰個嫩牛肉係啦，咁啊試一試咧。咁佢粥底加埋蛋就會更加滑啦，啱先都講到噶啦。應該熟啦，我試點下豉油先。即係同呢個牛忽肉差唔多，不過呢個咧就更加有呢個，即係彈一彈牙啲咯，即係有嗰個點啊，有更加咬頭咗啲。咁咧就我覺得應該係處理過嘅，因為呢個係入口位係好滑嘅。咁應該我哋叫咩俗稱嘅用粉醃過嗱一個，應該咁上下。咁就比啱先同嗰個即係柏味嗰個潮汕牛肉咧，其實係兩回事嚟嘅，即係兩樣其實完全係唔一樣啦。即係雖然都係牛肉，但係已經係完全唔一樣嘅口感同味道都係完全唔一樣噶啦。咁我哋或者落個牛肉丸啦，呢個手打牛肉丸。咁呢個手打佢就話係完全就係呢個用人手嘅，咁就唔用機器嘅。咁啊手打係幾多？30分鐘係啦，最少30分鐘。咁啊試下佢係咪彈唔彈牙先？唔見嘢。OK， 咁啊煲住牛肉丸先，咁啊再落個牛肉，再嗒真啲。咁就如果你話呢度更加即係兩間如果對比嘅話，係更加去邊一間多啲咧咁。咁其實啱先都講到啦，其實係我覺得係兩樣完全唔同嘅嘢嚟㗎啦。咁啊睇下你中意食邊啲多啲嘅啫。咁我覺得我個人覺得就係呢個順德呢個牛番粥嘅話就會有特色啲咯，係啊，粥底打邊爐咁有特色啲，而且佢會更加滑啲咯，更加滑啲，價錢都實惠啲，即係大眾化啲、平民啲。咁睇各位香港嘅朋友、觀眾朋友就自己中意邊啲多啲啦。咁當然啦，各有各個特色啦。
咁如果你話叫我對比嘅話，我就會可能更加 prefer 係呢個順德牛花粥多啲。熟未？大家睇下啦。其實呢度啲牛肉就會厚身好多嘅，係啦。百里嗰啲咧就會切到好薄啦。呢個粥底嘅話咧，我哋就烚牛肉啦，係咪？見到有魚啦，或者可以有落下生蠔咁樣。其實呢個粥底到最後就會非常之鮮味咯。佢係雖然佢咁厚啊，但係佢係好爽口、好滑嘅。因為試試呢個魚骨，啱先我哋點咗條魚嘅，呢條魚好抵，好似48蚊嘅，好似48蚊一條魚，跟住有個椒鹽魚骨啊，好脆啊，搞得好香啊！哇，正喎！呢個椒鹽魚骨，唔錯。哇，有啲驚喜嚇呢個椒鹽魚骨，咁啊可以落個魚試一試。咁呢度即係會比較係多花神啲咯，即係多菜式啲嘅呢度係。係啦，即係就百里就齋牛肉咯，係咪？呢度就多花神啲，係，亦都有佢唔同嘅地方啊。呢隻係咩魚？唔知。鯇魚。哦，呢隻係鯇魚喎。攝影師哥哥講啊。咁啊，魚應該好快熟嘅都係嘛？咁較大少少。呢個咁就係熟咗啦，我覺得係嘛應該。OK。因為呢個係鯇魚，哇爛晒啦！而家咪熟得滯，哦都正喎其實。哇，都好食喎，應該可能係因為佢夠新鮮嘅緣故嚇。咁啊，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我之前嗰期節目，嗰個咩千層無骨魚係咪叫做？有少少骨呢個。呢個有少少骨，可能佢夠新鮮啊，其實都好鮮味同埋好嫩口㗎。同嗰個千層無骨差唔多，不過嗰個咧就會係嗰個就係有彈牙啲嘅嗰個口感啊，呢個就嫩啲，都好正。呢個應該係夠新鮮嘅關係，但係個魚骨啊真係有啲經驗啊。咁啊，喺粒肉丸入去先。得啦，發晒大啦 ，OK 啦。咁啊，以防萬一啊，再叉開佢睇望一望先。OK 啊，好。可以俾大家望一望，手打牛丸啊，手打超過30分鐘出嚟嘅。OK，好彈牙。比較實淨咯，同埋入邊有嗰隻咩味咧？嗰隻陳皮嘅定咩味？係啦，
咁我哋就食8包出嚟啦。咁就聽呢度老細嘅口音咧，就似係東北人。咁呢間就係一個東北人開嘅一個順德菜館，係啦。咁咧就總結翻，今日就食咗2間係咪？咁嗰個第一間柏利嘅話咧，咁就係原汁原味嘅，係啦。咁就睇住佢新鮮咁切入嚟，就咁拎出嚟俾你噶啦。咁呢間嘅話咧，順德牛花粥呢間咧，應該佢係經過處理嘅，係啦。咁所以大家見到嗰個肉嗰個色水啊，都唔係好一樣啦。呢間應該我覺得佢係醃過啦，係啦。咁所以食落去就會滑啲，係啦。咁柏利就原汁原味啦。咁如果話你問我嘅話，我會 prefer 可能係牛花粥呢邊嘅，因為會係滑啲啦、爽口啲咧。我自己感覺得嚇。咁就係咯，我就會中意食呢度多啲。咁唔知觀眾朋友會中意邊度多啲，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咁而且嘅話咧，大家睇下仲有冇係想對比下嘅，譬如可能係呢個四川個打邊爐啊，或者同港式嘅打邊爐啊，可以做一個對比啊，咁樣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咁我哋都會係親身去帶大家去了解翻啦、對比翻嘅。好啦，咁就大家記得 follow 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幫我哋 CLS 嘅。咁呢期節目係咁先，下期節目再見，拜拜。